只需要攞50個啊，就係我哋百里山嘅對面呢個名門別墅，攞低呢套5房嘅名門別墅啦。因為依家呢就嚟到我哋呢個名門別墅啦。咁我身後呢邊呢間別墅呢，197個平方嘅一個建築面積。咁佢上下呢係總共係2層半嘅。咁一樓呢邊呢會有一個地下室啦。咁我哋從呢個地下室呢邊講緊過嚟先。咁呢邊呢就可以擺翻台車啦。呢邊可以擺翻台車，總共可以擺翻2台車嘅。咁地下室呢邊呢，咁佢同樣係做咗房間啦，或者係娛樂室都喺下邊嘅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首先要睇嘅呢個呢，做咗一個可以作為一個雜物房啦。過嚟呢邊就做咗個公共衛生間嘅。咁就做翻少少啲收納櫃，呢邊呢就可以擺翻個茶几喺度。呢度就係我哋嘅後花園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呢邊呢作為一個多功能或者係作為一個影音室啊、電影院啊都 OK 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上到1樓呢邊先。上嚟呢步步高升啦。呢邊呢就作為一個開門啦，一個子母門呢邊嘅餐下一體。咁呢仲前後花園都係贈送俾你嘅啦。呢個業主呢其實就好少翻嚟住嘅，所以佢嘅保養都係非常之乾淨。咁佢後花園呢，到時去打理一下就 OK 嘅啦。佢上邊呢總共仲有4間房啦，總共有3個平台嘅啦。50個就可以喺呢個名門別墅呢邊攞低呢套聯排別墅。有興趣朋友下方留言俾我，帶你實地睇樓啦。